Hello， 大家好，我係 iPad 電腦神王。Hello， 大家好，我係李鳳樂。Hello， 大家好，李鳳樂。好，今日我唔係，我今日好似拍咗2段喎。好，咁我哋而家就玩富士山。今日咧呢個係新粒嚟嘅，但係咧佢就update咗入好似環節，所以有好多 U 啦，但係係都湊亦都湊唔到啦，係咪湊唔到？係，同埋咧，我一開始拍，我係咪話我好渣嘅？但係你哋睇住，噔噔噔噔噔，跟住你哋睇下我嘅 inventory， 噔噔，你哋睇啊，你哋睇下。哇，點解你哋會iPad 電腦神王？我好好奇，觀眾會唔會好奇？我都好奇，點解你唔帶 Santa 嘅？因為你哋睇下呢個已經有埋翻㗎。你700蚊嘅啫喎。冷靜啲先，冷靜啲。取消全部啊！喂，冷靜啲，冷靜啲，冷靜啲，冷靜取啲。消全部，取消全部。好，咁佢個 inventory 出咗啲 bug 唔緊要。好，咁我而家就借 Livio 個 Santa。喂，你哋記住喎，唔好話 Livio 唔還翻俾我喎。我借咗個 laptop con 俾佢啦，而家借埋隻 Santa 俾佢啊。佢個 iPad 借埋俾你啊，記得還喎。覺得佢講笑。好，咁我哋而家就即將開始 ，Go Start， 哇！唔好俾好，走，我都話佢 private 啊。唔緊要啦，唔緊要啦，過嚟呢邊，過嚟呢邊啊！過嚟呢邊，我哋捉佢。Eka 過嚟，我哋開過嚟，好，過嚟，過嚟呢度啊！我哋3，落去。呢邊 Livio，快啲開始。拜拜，傻仔。咩事啊？700㗎，拜拜。呢邊啊，邊邊啊？傻仔。哦，係喎，嗰度指住富士山牌。你有邊位啊？過嚟呢度，過嚟呢度。佢有冇入到嚟？應該冇，應該我唔知。應該有嘅話，有嘅話我真係會死。即係點算？好彩。冇入到嚟。冇。拉咩啊？拉咩啊？咩啊？我哋乜原來呢鋪咁簡單㗎？富士山原來都係一樣嘅啫。我有0蚊。個富士山咧，咩啊？個前面。好，咁我哋而家開始咗。我話咗㗎啦，我入到 game 嘅時候，我中意用英文 wave， 我中意用 wave， 我唔中意用浪波。English Spanish 好，咁大家，我再唔係應該打多幾隻 unit， 我就可以放嗰隻 AOE 嘅呢哎，有隻。冇人頂一頂啊？前面啊！我冇錢啊！我嚟啊！都冇錢啊！哎呀，哇！佢攻擊速度好快喎，醜樣，佢翻埋嚟㗎，唔好睇小佢啊！醜樣，但係真係好醜樣啊嘛！有冇 auto skill 啊？邊個睇小佢？哦，佢好勁啊！我覺得。但係好醜樣啊嘛，聽唔聽得明？係咯，好醜樣啊嘛，我都唔靚佢仔。話睇得乜對 boy， 佢係咪一個乜仔嚟㗎？乜仔？睇親乜啫？講粗口啊！大家唔係粗口嚟㗎呢睇咗乜得都，個，motherboard 都唔係粗口。話睇咗乜得。我冇講嗰個。嘈啦，快啲玩呢係咯。話事我有呢個 A 會，哎算啦，頂唔住啦，下一個 wave 得啦。哎呀 ，Livio 我放啲 unit 啦。擺呢度啦。喂，你咁富有，你1000幾蚊你仲唔放？
即係恭祝你麥當勞嘅。我諗住每隻 Titan 都擺一隻。而家前面就唔驚，因為跟住呢個又係咩 Titan 呢？咁醜樣嘅。哦，咁你擺啦呢隻。又係咩？哇！我啲劍下好靚仔又係乜嘢 Titan 啊？好靚仔㗎，你睇下。好靚仔啊！邊個？哇，好靚仔啊！跟住再擺隻，講真就係，再擺隻感染咗嘅 Future Large Clockman。個頭好似女人喂，你睇呢個乜嘢 Future Large Clockman？樹木嚟㗎，你睇樹木嚟㗎， Shiny。樹木嚟㗎，唔使理佢啦，樹木嚟㗎。樹木嚟㗎，哦。哇！呢個樹木好合適呢個地圖喎，真係覺得佢係樹木喎。如果佢唔喐嘅話，佢應該唔打嘢嘅。希望我哋佢哋唔會嘿，呢三隻都擺咗單嚟嘅，好啦，我個 level call level 3。你 spawner 嚟嘅喎。咁我都放咗。係啊，都係 spawner 嚟嘅。大家你乜自己喐嘅你想落 upgrade 隻 level call 定係 place the sims？ ？Left a con， Leprechaun 咯。 left a con。Yeah level call。我 upgrade 緊個 Heartbroken TV Man。乜嘢 Leprechaun 啊？係 left a call。Left X 㗎。哎呀 ，calm down bro Toby。好，咁我就擺呢隻喺呢度啩。 X 㗎。攞住把槍。你分落嘅 AOV 根本上全部嘢都 melt 晒，我哋點玩啫？ I'm cooking you。呢隻好勁啊！佢嘅 time stop 有30秒啊！平時嗰啲得10秒嘅啫。哎呀，你 sniper。你睇下問題嚟啦，有軍隊出現啦。點解嘅？因為我啲骨。應該會有根屎啊！點解你有近視？點解有大家係啊，話俾你哋聽好慘啊！我打機打得太多嘅原因咧，我聽日要配眼鏡。聽日變咗四眼仔，聽日變咗四眼。佢哋兩個都係四眼仔啦，我要加入四眼仔團。俾你哋睇多次我嘅樣啊！露臉之王。我嘅樣係咁樣 ，Livio 嘅樣係咁樣 ，Livenlock 嘅樣係咁樣。Hey what's up guys？咁好，又要手指紋開啦。起碼係機嚟係，起碼係 game 就得啦。紀念，我哋紀念緊你。好，咁啲胎咧暫時都出唔到嚟啊！因為個 Nathan Lock 嗰個我個 AOV 太大啦。同埋個 Squid Game，boom boom boom boom。問題你分咯，我後面啲角裂咧，係咯。有冇諗過㗎？可唔可以查晒佢啊？唔好你放喺度啊！萬一真係我突發，我前面嗰啲頂唔住。我睇下，佢亂喐啊！佢 baby 嚟嘅，佢亂喐啊！唔緊要。大家要定住啊！你睇下我有 level call 定我哋生好有安全感。我睇下佢係咪淨係可以擺5隻先？係咯，因為佢係 money maker 嚟，所以應該正常嚟講係擺5隻。我又沒有聽見㗎。跟住再擺多一隻。買咗隻咩啫？啊，我有8000蚊，我可以擺晒喺度。有啊。跟住，隻槍手擺喺度，我想試下佢。雙手去。咁如果你前面我哋 Sinister 都有 AOV 啊。你咧？但係我單問題，我呢隻 AOV 比較勁，過你前期。跟住再擺你喺。level call 搞掂佢。4月8號係我嘅生日，我嗰生4月8啊，4月6係提早嘅生日啊嚇。聽日係我哋慶祝，唔係後日係後日係我哋慶祝 Nathan Lock 生日。大家祝佢 Happy Birthday 啦！我哋會直唔直播好啊？直播。直唔直播？你生日？梗係唔直播都話。有㗎，有人睇㗎。上次睇我上次嘅直播記錄。上次咪借啲票睇。
係我睇其實。唔係啊， Tap the circle really 唔 fast. 知 leave 嘅，跟住再用 touch ID， 再試多一次 touch。我唔希望俾你哋睇密碼。我媽媽係媽媽係0000啊，係啊，我嘅密碼係0000嘅，你哋覺得有冇可能呢？媽媽係07，好似我諗緊媽媽先，係071。唔係啊，我媽媽先唔記得。你哋先唔好講啊！哦，唔係，我記住咗，係0571。你哋又覺得有冇可能呢？梗係有可能啦，梗一定係0571啊！我冇估錯嘅話，唔係我冇記錯嘅話，我冇記錯應該係07個。大家係呢個 JK 嚟嘅。唔啱啊！079唔係我個媽媽嚟嘅。大佬都話咗係。問題係咧，點解9我嗰個 Toilet Tower Defense 咧仲未上傳到嘅？哦，真係有咁差咩？因為你太 brain rot 咯。俾你睇下直播啦，直播有34個人睇過㗎，唔信你睇下。34㗎。咁係邊個啊？唔知 IDK 呢個又係咩啊？6個月前對不起 Toilet Tower Defense 很久都沒有2個 like 1個 like 3個 like 1個 bad 一個 bad。唯有自己俾嚇，自己俾一個 bad 啊！你俾咗個 bad 你俾翻我。至少係你 failure。咁我哋就刪翻個 YouTube 先。刪翻個 YouTube 先。點解我覺得好似好悶嘅今次，冇嘢出到嚟？好啦，我哋就 skip 到有嘢出現嘅時候啦，拜拜。大家暫時仲未有嘢出到嚟啊！救命啊！太勁啦！應該係咪要玩？唔係，有嘢。應該係咪？應該係。快喎，都係幾。係咯，應該係咪要玩無限啊？玩無限。死啊！咁耐，我哋好快，我都 skip。都唔知有咩用㗎，喺呢隻牆。就算你 upgrade 到 max level 原來係咁樣㗎，我都唔知添。你求其嘥咗個 time stop 30。30秒嘅 time stop 真係好耐，我未有30。嗰個啊 Godly 嘅嗰個高定嗰個 Future Large Clock Man 啊，佢啊都係得20秒啫，呢個竟然有30秒，我都估唔到。後面呢隻我都唔知點用。後面呢隻係 on， 咁呢隻冇 spawn， 呢隻你有 spawner 咩？你嘅 spawner 邊個？係啦，你知呢隻終於有用啦，終於有用。即係我得咗2下啫。係啦，其實我想講呢，而家係咪嗰個叫咩啊？我哋而家係咪 stuck 咗？我哋可能搞到啲 toilet stuck 咗啦。終於有 toilet 好少少。後少少。cool down 係邊個 cool 嘅？
數係邊個啊？誒，我知啦，我哋贏咗啦。咁好嘅，點解我連我都唔知我哋贏咗嘅？錄片啊，錄片啊！錄緊啊！你睇 YouTube 睇到唔知啊？好，咁我哋今日就去到呢度啦。如果你哋中意呢段片嘅話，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我冇逼你㗎，下集見啦！我冇逼你㗎，唔好。哇，有 hacker！如果你一定要 like and subscribe。如果你真係 enjoy 我哋今日嘅 video，係啊，我冇逼你㗎，冇佢下集播。再見啦，拜拜。拜拜。